而家咧係講緊59%啊，即係話咧超過一半啊，佢可以幫你咧去除超過一半以上嘅黑色素。咁如果你個面係有斑嗰啲咧，佢就可以幫你整走一半以上嘅色斑，好誇張啊！59%呢個數據咧就唔係我講嘅，係條魚講嘅。呢啲咧係斑馬魚，咁斑馬魚咧同我哋人類嘅基因咧係非常之相似，咁所以好多生物學家咧都會攞斑馬魚咧嚟做實驗嘅。咁嗰啲實驗室嘅研究員咧就將呢一個紅色盒嘅面膜精華加入去嗰啲斑馬魚胚胎入邊啦。咁啊加咗之後咧，你見唔見到有好大分別啊？咁啊加咗之後咧係少咗59%嘅黑色素，見唔見到好大分別啊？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哋 keep 住用呢一個 mask 咧，咁就可以幫我哋咧減少一半以上嘅黑色素啊！嗱，點解佢會有咁強勁嘅 power 咧？就係因為佢個成分加咗靈芝，仲要咧係珍貴嘅六角靈芝。靈芝入邊嘅靈芝多糖咧係會干擾我哋皮膚嘅黑色素啦。咁如果你堅持 keep 住用佢嘅話咧，你個皮膚咧就會越嚟越白。咁如果你係有斑嗰啲咧，你就睇住嗰啲斑咧越嚟越少同埋越嚟越淡色嘅。另外咧呢個面膜咧就係同香港嘅一個高端品牌 Jane Claire 合作嘅。呢一個品牌出嘅護膚品咧，全部都係好安全嘅，佢冇有害防腐劑啦，冇熒光劑，冇塑化劑，亦都冇 EWG 機構列出嘅4000多種嘅有害物質，即係話咧你係好放心咁樣用佢咯。嗱，你睇下個 mask，佢個素材咧係全透明嘅，超輕超薄同埋超貼。咁入邊咧仲要加埋個納米技術咧，令到面膜嘅精華咧係快速滲入皮膚嘅細胞。咁你每個星期咧就敷2至3次，每次咧20分鐘咧就搞掂啦。入邊嗰啲精華咧就唔好嘥啦，你可以攞嚟咧搽頸啦、搽身啦，順便幫你個身做埋保養。咁而家Chinny平台咧就做緊個超級限時優惠，等你哋可以試下。不過咧數量就非常之有限，咁所以大家要快手啦！